各位小朋友晚安啊！我係午時唱學校金樂天嘅媽媽，我叫做花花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我相信你》，個作者叫做宮西達也，個圖都係佢畫嘅。佢係一個日本人啦，所以有個翻譯叫做周佩穎。大家睇唔睇到有好多恐龍喺呢個畫面啊？大家試下扮恐龍啊！大恐龍、小恐龍、大恐龍。大家覺得咧，大恐龍好中意食嘅係乜嘢啊？大家睇見咧，畫面有好多一紅色嘅，你估下咧係啲乜嘢嚟嘅？嗱，如果你覺得係蘋果嘅，你就指住你嘅眼睛；如果你覺得佢係紅果子嘅，你就指住個鼻鼻。一、二、三，係喎，係紅果子嚟㗎。紅果子咧，原來有一個好特別嘅功效㗎。佢除咗可以食咗醫病啦、療傷啦，佢仲可以令人嘅心變得好溫柔㗎。呢一日，三角龍嘅一家人咧就去採紅果子，砰砰砰，就有好多紅果子跌落嚟啦。但係突然之間落雨喎，於是佢哋搬埋啲紅果子匿埋喺山洞避雨啦。點知咔隆咔隆咔隆，有好多石跌落嚟啊！於是爸爸為咗救 BB，就將佢拱咗出去啊！哎呀，個山洞俾啲石封住咗啊！BB 喺門口喊死啦死啦！爸爸就話唔使驚，我哋記住，無論點都唔可以放棄噶。哦，於是 BB 就揾咗啲恐龍嚟幫手啦。哇，口頭龍咧就即刻嚟，我嚟幫手。哎呀，太痛啦，實在係撞唔穿啲石頭啊，都係放棄啦。嗱等我嚟。嗯嗯啊，好可愛嘅嘴嘴啊都係撞唔開喎。於是棘龍咧，佢就走嚟幫手咯喎，撞！哎呀，大家睇到有乜嘢斷咗啊？哦，靚仔嘅角啊！美甲龍咧就話：等我堅硬嘅甲殼嚟撞啊！撞碎咗啲石啦，但係都係唔得喎，入邊仲有好多層啊！佢哋話都係放棄啦，BB 唔得。同 BB 咧，忍唔住自己去撞嗰啲石頭啊！等我撞開佢啦，我一定撞到噶，我唔可以放棄噶。唉，點可能啊？冇可能噶，除非除非乜嘢啊？係邊個啊？等我去求下佢啊！唔得噶，你一見到佢，佢一定一啖就食咗你啦！吓、你快啲講俾我聽，佢係邊個先咯？於是咧，恐龍 BB 咧，哇，行咗好多地方，就去到一個山谷下邊，好大聲咁嗌：求下你啊！求下你啊！你嚟，你嚟食咗我！哦，於是原來咧，BB 係搵霸王龍啊！霸王龍好心急，就想一口咁食咗佢啦。唔得住啊！唔好食我住啊！你只要你幫我移開，擋住爸爸媽媽喺個山洞入邊嗰啲石，我就會俾你食噶啦。霸王龍心諗，咁撞開咗，咪有大餐食，仲有爸爸媽媽可以食啊！原來，於是咧，霸王龍就砰咁撞嗰個石頭啦。但係嗰個石頭真係好硬啊！霸王龍咧撞到頭都暈埋啦。呢個時候，BB 就同霸王龍一齊係咁撞佢啦，砰砰砰咁撞啦。跟住咧，
但係嗰個石頭一啲反應都冇啊，一啲都撞唔開啊。有一次霸王龍撞嘅時候，砰咁樣，原來咧佢個頭受咗重傷啊！BB 即刻大嗌：啊，叔叔你流血啦！呢啲傷唔算得係乜嘢，唔緊要。原來咧，BB 去搵啲紅果子嚟幫叔叔療傷啊！呢啲可以醫你，仲可以令你個心變得好溫柔噶。霸王龍呢個時候咧，有個石頭飛緊過嚟啊！啊，危險啊！BB 即刻衝過去擋住個石頭，咁撞到啦！哎呀，係邊個？邊個咁大膽？你快啲返去啦！你一定係想食咗佢哋一家三口嘅，你一定係想撞開個石頭，然之後食埋個爸爸媽媽嘅。你快啲走啊！唔係噶，我相信叔叔唔係咁噶。大家都唔相信霸王龍啊，而霸王龍咧就問：你真係相信我啊？佢同時咧攞啲紅果子嚟幫恐龍 BB 敷翻佢嘅傷口啊！大家都放棄啦，係得叔叔冇放棄。叔叔唔係佢哋講咁壞噶。你移開啲石頭之後，你相信我啊，我都會俾你食咗我噶。跟住 BB 就瞓着咗啦。跟住嚟，佢哋朝早就咁係咁撞啦，到夜晚又係咁樣撞。但係一路撞極都係唔得啊！BB 咧不斷咁樣攞紅果子嚟同霸王龍敷完一次又一次，係咁話：叔叔，你停啦！你行開，撞到下就得噶啦！叔叔，你快啲停啦！你受傷你會死噶！再撞到下就得噶啦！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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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係得咗啊！霸王龍終於撞開咗嗰個石，而爸爸媽媽喺入邊焗暈咗啦。但係同時，霸王龍咧都受咗好重嘅傷，就瞓低咗啦。恐龍 BB 即刻就好緊張，想幫霸王龍敷佢嘅傷口。你快啲去搵你嘅爸爸媽媽啦！吓，我都口渴啦。於是霸王龍咧就行開咗去飲水啦。叔叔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啊！我一定會遵守我嘅諾言喺度等你嚟食咗我噶，多謝你啊！於是咧，霸王龍就攞住剩翻嗰啲紅果子，一路食一路就行咗去啦。跟住落嚟，每一日小 BB 都喺度等霸王龍出現，但係每一日一路等一路等。都等唔到喎，大家估霸王龍仲會唔會食佢啊？嗱，於是咧有一日有一粒紅果子悄悄地喺個石頭上面，恐龍 BB 咧就望住嗰啲果子，望住嗰粒果子，好開心咁話：叔，多謝你啊！BB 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一路望住嗰粒紅果子，你哋認為霸王龍仲會唔會食呢個恐龍 BB 啊？如果你覺得佢會食嘅，就指住你隻眼睛；如果你覺得佢唔會食咧，就指住個鼻鼻。係啊，似乎霸王龍決定唔再食，唔會食呢個恐龍 BB 啦。係咪相信佢實在太好啦？故事就講到呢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